呢一屆好榮幸咧，就係古生就做我哋嘅焦點影人。即刻為熱烈嘅掌聲歡迎第49屆香港國際電影節焦點影人古天樂先生。其實我覺得共鳴係好緊要嘅，觀眾睇完一部戲佢冇共鳴嘅，佢又唔知你拍乜嘅，甚至乎佢睇完之後唔感同身受嘅，咁係冇用㗎啦。人嘅耐性係少咗，冇咁多時間坐咗太過耐時間去睇呢樣嘢。咁但係一啲好嘅電影，觀眾都係希望可以入去睇，因為點解咧？喺戲院睇嗰樣嘢就喺串流平台冇嘅，就係喺現場嗰個反應咯，同埋嗰個共鳴感咯。但係我覺得將來未來呢個世界係會不停有好多新嘅科技話俾你聽，究竟點樣去欣賞一個電影。香港國際電影節，我哋今日一個名家講座，大家等咗好耐啦。今晚嘅主角古天樂先生，你覺得一個好演員係點定義嘅？同埋一個成功嘅演員，佢又應該具備啲咩條件？我諗台下嘅觀眾係唔知嘅，真係我自己覺得一個好嘅演員係內外兼備嘅一個人，佢心地一定要好，呢個係好緊要。好心地演員咧係會演完之後咧，我同喂試多一次俾你啊！你咁互相幫互相傾。究竟香港電影係咪易死咧？佢會唔會死咧？電影係唔會死嘅，香港都唔會死嘅，我哋都唔會死嘅。如果今次我哋都唔認真去換一次血咧，我哋贏唔到我哋真正香港電影嘅未來。而家叫做有啲份量嘅演員，其實都已經係即係廿幾歲都算後生。咁所以我覺得必須要大家開始有一個諗法就係咩？就係扶後邊嘅所有新人一定要上嚟，唔係淨係台前，係幕後都係。